嗨，我係維維。開學嘅第一堂係美術堂啊，所以我買咗顏色筆同埋畫布返嚟，打算新學年開始呢，教你去畫一啲簡單嘅圖畫，非常之適合新手同埋小朋友。呢一款係48色嘅水溶聖木顏色，陣間先教下你哋點用啦。趁佢仲未俾我摧殘之前，就好好咁欣賞下。我今日呢會教你哋畫瑞士卷嘅，好簡單嘅咋，畫咗一個橢圓形先。一開始有啲緊張，唔緊要，慢慢畫啦，畫多幾條線，你就會揾到佢個形狀噶啦。個底呢係平平地嘅，然後你將條彎線呢駁返落去條橫線度，開始畫入邊卷卷嘅部分啦，沿住外邊嘅輪廓再畫多一次就得噶啦。中間畫一條貓嘅尾巴，想要畫得好啲呢，瑞士卷入邊嘅花紋要平均分佈，好似咁，個皮好薄嘅，你覺得好唔好睇呢？再畫多一個皮好厚嘅，咁樣你覺得又好唔好睇呢？所以我都話啦，最好都係每條線之間嘅空位要平均咁樣分佈。跟住我哋呢，就畫一個背脊俾佢，去表達佢嘅立體感。從呢兩點開始啦，我哋畫一條彎線，同前面嘅一樣彎就得噶啦。頭先嗰個就係初級版嚟嘅，高級版呢，就嘗試下去了解呢個立體嘅結構啦。上下都畫兩條平行線去框住呢個瑞士卷嘅邊邊。再喺線嘅範圍裏邊畫返一個同前面一樣彎嘅彎線，跟住我會從另外一個角度去畫呢個瑞士卷。其實畫法都一樣㗎，用一啲輔助線去幫你去理解佢嘅立體感啦。延長呢兩條平行線就可以將瑞士卷畫長啲啦，無論幾長都好啦，背後呢個彎線都係同前面一樣嘅。視乎你想厚切定係薄切啦，立體嘅結構都係一樣㗎。士多啤梨我就畫咗個圓形先，想像佢係一個球體啦。下面我會延長佢，下半部分會比較尖比較細。從正面去睇呢一塊葉會似一朵花，啲葉片係長長地、細細地嘅。士多啤梨上面嘅葉通常都係從側邊咁樣睇過去嘅，呢度標示嘅係葉嘅中心，我將佢畫成徑啦。每一塊葉都係從呢個中心度生出嚟，比較立體，向上生。遠一啲嘅葉呢會遮住咗，淨係睇到一部分，但係你都可以想像佢都係從中心度生出嚟㗎。呢一個我想畫得清楚啲。因為我畫畫比較隨意啊，亂亂地對於我嚟講係冇乜所謂嘅。不過都係畫返清楚少少俾你哋睇啦。畫咗塊葉之後，士多啤梨個頂部就會消失咗㗎啦。呢一個呢，我就會畫到啲葉乖乖地垂落嚟嘅。
種子嘅形狀雖然係一點，但係都係有啲長長地㗎，生得比較密集。我畫咗一邊咋，唔使全部都畫晒出嚟啦。最好呢，就順住士多啤梨個曲線去畫呢啲種子。我呢度呢，就排得太直啦，希望你哋畫得好過我啦。陣間呢，我都會畫埋個 cream 㗎，喺度順便示範埋啦。就係咁嘅，一撇咁腍腍地，士多啤梨就會打橫咁瞓喺呢一撇 cream 嘅上面。而家正式畫啦，可以用鉛筆起稿，因為我就比較懶，通常都會直接畫嘅。呢度用嘅就係膚色，起咗個稿先。大概呢，將呢個蛋糕放喺張紙嘅正中心啦，其實都冇乜所謂㗎，隨你啦。背脊呢就薄薄地上咗層色先，分返開前後容易啲睇。線稿呢，我頭先都有詳細咁樣解釋過，我就唔再重複啦。蛋糕部分上色，將支筆斜斜地放，輕輕力咁樣揩啲顏色上去。如果你鍾意實色啲嘅話，就大力啲上色啦。用土黃色將側邊嘅再上多一次。卷卷嘅部分我會裙邊，有陣時我睇到啲相呢，佢都係咁樣嘅。啲葉我會畫到佢亂亂地，好似我啲頭髮咁亂。草莓唔好油紅色住，用黃色畫點點。用紅色框住啲點點，支筆唔夠尖呢，就刨返尖佢啦。
下面啲點點呢，就唔使黃色啦，直接用紅色畫啦。初級版嘅同學仔就試下成粒士多啤梨都畫晒紅色點點啦。整體上色，但係要避開啲種子喎，乜咁麻煩㗎？係咪覺得俾維維整蠱咗呢？咁你唔俾多啲心機，又點會畫得靚啊？之後就畫夾心嘅草莓粒，要畫到切出嚟嘅形狀，所以呢，我畫長長地嘅三角形。我用水筆將顏色化開，咁梗係可以用畫筆同水啦。水溶性顏色就係咁得意㗎啦，又係木顏色，又係水彩，隨住你嘅喜好變化。不過我通常都唔會全部化開㗎，我鍾意兩者結合嘅感覺，又有木顏色嘅線條感，又有水彩流動同埋柔和嘅感覺。我唔介意啲顏色撈埋一齊㗎，所以都冇洗到筆。將支筆剩餘嘅顏色揩落啲奶油度。事實上呢，放埋一齊嘅物件顏色都會互相反射㗎。等第一層水乾咗之後，我就會加深啲細節啦。我喺士多啤梨嘅窿窿下面都加深咗少少。用深少少嘅啡色去加深個蛋糕啦。再加多啲蛋糕嘅紋理，用水去抹開呢，會覺得好自然，唔會好奇怪㗎。我就冇畫到個影啊，因為我想畫得佢卡通啲，就唔畫個影咯。咁我覺得都差唔多完成㗎啦，相信你哋都會畫到嘅，係咪好簡單呢？鍾意呢條片就俾個 like 啦，訂閱我嘅頻道，我會教多啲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